親愛天父，感謝你為我哋帶嚟救贖嘅希望。願我哋常常記得，當你嘅國降臨時，我哋應當悔改，重回你嘅懷抱。求你幫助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邊認識自己嘅不足，勇敢咁樣去面對罪惡，轉向你尋求寬恕，讓我哋嘅心靈被你嘅愛所填滿，使我哋能喺生活嘅挑戰同埋黑暗入邊成為光明嘅使者。願我哋嘅行為能彰顯你嘅慈愛，向周遭嘅人傳遞希望，讓更多人認識你嘅光。禱告奉主